今日同大家講嘅係慈悲心。當你用一顆慈悲心同埋一個謙卑嘅心，去坦白咁樣去話俾別人聽你嘅所有嘅委屈啊，你嘅難處咧，所有好嘅。大部分嘅人咧都係中意包裝自己啦，逞強自己，而且佢會不停咁樣去包裝住我冇問題，我冇問題，或者可能係仍然好有面子咁樣去話我自己可以啊咁樣。但係其實人有時候都會冇能力嘅。其實咧借人哋嘅力或者係叫人哋去幫手咧係從來冇問題嘅。不過仲有一個嘅情況啊，就係如果你不停話緊自己嘅朋友或者自己嘅下屬啊、同事有問題嘅話，其實你可唔可以有一個慈悲心，又或者謙卑負責任嘅心，去話俾自己聽，其實呢件事係咪我引發嘅呢？其實呢件事其實係唔係我係一個源頭嘅呢？如果呢件事唔係我係一個源頭嘅話，咁呢件事就唔會發生喺你身上。你要清楚喺呢個世界上面，如果有一啲嘢令到你唔開心嘅話，你第一個去問自己，喺呢件事最初嘅時候係咪由你去引起嘅呢？如果呢件事係由你引起嘅話，咁即係話你就係呢個世界嘅源頭。咁究竟源頭係錯啊，定係呢個源頭係一定係啱呢？無論啱與錯，都係一個嘅旅程。但係你要記住，唔係所有嘢都唔關你事，關親你事嘅嘢，你可以去諗下自己係咪呢個世界嘅源頭。如果你覺得你係源頭嘅話，咁唔該你用一顆慈悲嘅心同埋謙卑嘅心，負責任咁樣去認清楚係咪別人嘅錯，定係自己都需要負上一份嘅責任。好片記得俾朋友